隻筆啦，得唔得？你可以用嘅呢啲筆冇問題。一筆擺落去，轉淡淡地，收咗個形出嚟先。記住我個擺筆同你嘅擺筆嘅方法都係咁樣，但係我係強調支筆唔會離開張紙嘅，一直去，就唔係咧咁樣得啦，係一路好似寫。陣間先講啊，我要窒住嗰條氣添。基本上已經出咗嚟啦。自己都滿意啦。你哋都唔知咩事㗎啦，總之自己自嗨得啦，總之唔好理啊。最緊要自嗨。係啊。你最叻㗎啦呢啲。自己安慰自己。梗係你自己都唔嗨咁樣，咁有乜用咧？係嘛？你話呢啲嘢一定要自己咁，得翻嗰個大髀位出嚟。最後先搞，點解最後先搞？有原因就等佢乾啊嘛。呢度嗱，燉一燉佢，一落去得唔得？紅色。超現實都得嘅，不過唔係嗰隻紅嘅咁樣，唔緊要嘅，唔需要黑嗌，咁就得㗎咯喎。得唔得？嗰下佢點解咧？你自己你自己睇下街市啲鳳爪啦，解釋唔到咁多啦，唔使咁交代得咁清楚嘅。好，一筆搞掂。啲關節嘅痛風症咁樣，你就一隻㗎嘛，係嘛？啲嘛，OK， 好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用啲乾嘅筆，係啦，冇用過嘅乾嘅筆，用啲乾嘅啲水，可以喺呢度咧就咁樣。純粹就唔好點水啦，純粹點嗰啲顏料。咁呢度咧時間關係咧，就示範住咁多先啦，陣間到你哋。我要慢慢越整越靚㗎啦。大家都已經知道㗎啦。咩話？我哋得半個鐘。係啊，好緊張啊！真係好緊張。真係慘啊！真係。講埋啊！真係諗點落筆都10分鐘咯。畫滴汗喺度先。就畫住咁多先好冇？咁你兩個嚟料。